後咧，我哋咧就用一啲新嘅蛋白質，優質嘅蛋白質啦。其實呢個藥咧點解佢靚咧？就係因為咧佢就係一個氨基酸叫做 leucine 啊。咁 leucine 咧就可以幫我哋刺激到肌肉嘅修復。食物嘅例子就有雞蛋啦、三文魚、雞胸肉啦、一啲牛扒啦、罐頭純質嘅吞拿魚啦。如果係素食者嘅話咧，就可以食豆腐啊、枝豆啊等等，呢啲都係好好蛋白質嘅來源嚟嘅。跟住第三咧，喺比賽之後咧，我哋要注意咧就係水分同埋電解質啦。嗱，咁喺水分咧，究竟我哋要真係要補翻幾多咧？咁呢個係一個非常之複雜嘅計算方法嚟嘅，咁所以今日得半個鐘啦，所以今日都唔會詳細咁講解啦。咁但係大家咧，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真係上網去睇一睇，究竟咧自己點樣計自己可能你個訓練啦，或者你比賽嘅時候會流失幾多嘅水分。嗱，建議咧喺補水嗰方面咧，大概咧係需要補翻你流失咗嘅水分嘅150%嘅。咁如果咧真係好大汗嗰啲咧，喺當日嘅話，完成賽事之後當日即係24小時內啦，都建議持續咧可以咧間唔中飲下一啲含有電解質嘅飲品嘅。好，咁咧講到咧營養嗰方面咧，即係賽前又講完啦，賽期間又講完啦，賽後又講完啦。嗱，而家就翻去講翻咧，究竟比賽可能咧幾個月之前啦，或者平時嘅訓練嘅時候咧，可以點做啦？因為其實咧好多人咧，其實包括我自己都冇做好一樣嘢嘅，就係我訓練嘅時候咧，我就係冇點樣去真係試唔同嘅產品啊，或者係試我自己嘅食物嘅。最近咧，訓練自己個腸胃咧，而家近年咧就有幾多朋友咧，寫咗嘢先有新嘅，係啊，要嘛？嚇？可以啊，呢個其實。舒服啦，跟住或者真係會作到啊胃脹啊，或者就之後都好似唔知跑咗15K就開始攰咁樣嘅感覺。盡量咧去留意自己一啲嘅食物啦，咁樣有時喺不斷咁訓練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同埋咧一啲運動嘅產品都係有好多。睇下呢度啊！容易令到我哋咧跑步上癮，因為咧真係透過實驗嘅時候咧，係你會見到我哋嘅功能係好好嘅。跟住啦，啱啱咧講到啦，真係一啲可能運動咁我自己行咯，我行嗰邊先啦。再見，拜拜。有少少唔同嘅產品發售啦，但係咧你都留意翻啊，咁其實喺比賽當日前咧，我哋都唔會建議咧大家去試一啲新嘢嘅。嗱，如果今日咧大家係真係攞咗啲新嘢啦，係未試過嘅，可能咧如果你真係想跑步當日咧試嘅話，盡量可能聽日咧就試咗佢啦，睇下自己食完之後有冇啲不良反應啦。咁但係咧，多數咧其實我哋咧去試個 product 咧都會建議翻喺幾個月前啦，或者你平時訓練嘅時候試埋嗰個 product 有冇成績嚟嘅。如果我哋當日咧試咗新 product 啦，即係唔係當你，我當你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就講到咁多啦。營養嗰方面啦，希望大家咧就包括你看不啥？呢度。